再現新猷，推出歌壇浪子王傑歌唱模仿大賽，現在開始。首先1號參賽者，頭先咧睇過4位嘅參賽者啦，哇，個個都有翻咁上下，我相信咧今晚一定有一場龍爭虎鬥啦。係啊，咁單單睇佢哋出場介紹自己咧，就已經係個個非常之神似王傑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佢哋個個都係精英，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佢哋係從好幾百位參賽者之中挑選出嚟啊，咁所以咧一陣間咧，肯定咧有一餐鬥㗎啦嚇。冇錯，咁咧而今晚為我哋擔任評判工作嘅咧，當然唔少得咧就係我哋嘅主角王傑啦，歡迎你先。咁啊，哇！多謝，好犀利啊！好多擁躉嚇。咁我首先希望咧，你喺呢度俾少少 tips，今晚嘅參賽者到底係模仿你咧，需要有啲乜嘢嘅秘訣咧嚇？其實我人咧就冇咩秘訣嘅，我話最緊要係我塊面咧梗有個特徵嘅，即係唱緊歌嘅時候可以用有邊個地方可以夾得死隻烏蠅嘅，同埋我隻手都好緊要喎，我隻手唱歌咧梗係擺唔知邊個位咁樣㗎啦。話都好特別啊！記住咯，啲參賽者。喂，我哋咧仲有一個即係阿天大面子請到佢，就係呢個胡氏合唱團嘅胡修修團長咧，做我哋嘅評判嘅喎。多謝晒你先。咁可唔可以咧？哇，都個擁躉多過你喎，好似多過我。一樣係佢嘅擁躉嚟嘅。胡團長係車邊嘅咋？胡團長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點樣咧？啲參賽者可以從你手指罅之中攞到多啲分咁話咧？顧名思義啊，模仿大賽啊嘛，最緊要咧就係即係歌聲似啦，個表情似啦。嗱，佢雖然啊咁憂鬱喎嚇，但係咧嚇唔似苦瓜乾咁最緊要咧就係唔好笑，咁就唱得悲啲咁就 OK 啦。今晚你嘅團員都有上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成班團員上嚟咧就係即係用好特別嘅計分方法咧，就即係點特別啊？點特別啊？到期時至話俾你聽，而家唔講住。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而家唔講住，好打賣個關子先啊！仲有我哋第3位嘅現場觀眾評判咧，就係鄺麗嫦小姐，歡迎你㗎嚇！歡迎晒！嗱，咁3位評判都介紹過啦喎，跟住咧，不如我哋即刻睇下幾位參賽者嘅表現先。呢個比賽嘅評判係義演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 EYT 幫過我哋英進會所以咧我好樂意幫翻佢。哦。大家都知道咧，王傑嘅歌聲真係好磁性、好感性。佢特別嘅歌聲仲有好似4條狗嘅千足黃金咁有份量，所以合乎做歌聲嘅標準。仲有啊，我唱歌俾我太太，我一定係唱王傑嘅歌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你就真係要聽下第4位參賽者許建勇先生佢點樣演繹王傑嘅歌啦。唔該晒。哇！4位參賽者咧，分別都已經係表演過啦嚇，個個嘅水準都有翻咁上下。我諗而家啲評判咧，動緊腦筋計緊數。我見佢哋咧真係揦住可以夾得住個號子，好似王傑咁樣講。咁咧雖然佢哋模仿得好似啊，不過佢哋都係假個模仿嘅啫。咁我哋有如假包換嘅王傑喺度，一定要為大家唱下歌啦。係啦，王傑嘅《今生無悔》。無情盡括你曾於笑面滴出淚水，愛濃於似百倍，無論那些際遇，回憶都會太倦。前言違背，情願賠上一切，都不說後悔，認不應已經相會。
你不需再講什麼，因曾彼此敬佩。咦，又到我哋今晚好犀利啊！表示我哋兩個嘅嚇，我哋要聽佢講嘅。哇！咁我哋過嚟呢邊先啦。係咁啊，係黃傑唔該你先嚇。咁啊，幾位參賽者都已經係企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可以俾分數㗎啦噃。係。好啊，咁麻煩咧，首先俾第一位嘅參賽者梁國輝先生，佢得到點樣嘅成績咧嚇？睇下先。係啊！呢個係咪第二級、第三級？哦，呢個係第三級。好啦，咁啊睇下第二位參賽者黃石安唱嘅《一無所有》係點啦？哎呀！哇，咁即係兩位平等㗎咯，又係第三級喎。咁跟住落嚟第3號嘅葉劍光咧？少少，咁啊呢個咧就係第2級嘅，咁啊睇埋最後嘅一位參賽者，知道今日嘅成績係點啦。喂，唔好亂咁撩啊！係啦，睇清楚啊，佢就係許建勇。好明顯啊，即係大家都好明顯啦，今晚嘅冠軍咧就係4號嘅許建勇嘅，恭喜晒你，恭喜晒你！即係冠軍嚟㗎啦，咁我哋即係要送啲獎品俾佢。咁啊獎品我講啦，就係4000蚊嘅現金獎嘅，恭喜你啊！咁啊另外3位咧都有安慰獎嘅，咁同時你哋咧每人都可以得到咧阿黃傑嘅 CD 一張嘅。唔該晒你先，唔該晒你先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係啦，唔該晒。誒咁啊，阿智叔，你好似有啲嘢考啊收歌嘅喎，係咪啊？咩啊？咩啊？做咩考我？你嘅指揮好叻啊！我都係叻啊！啊點啊？雖然個冠軍係冠軍就係你揀出嚟，即係我有一樣嘢想考下你，證明你嘅 IQ 唔係好高。嚟睇住咯喎！做咩啊？點啊？點考啊？點考啊？睇住咯喎！喂，催眠術啊！喂，你咁樣跌落嚟做咩啫？咁考你咯，考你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跌咗落嚟，咁我點知啊？就考你咧，證明咧呢個地球有地心吸力嘅，真係。鬼唔知咩？咁簡單嘅考驗你都考唔到。師弟望住我。啊點啊？打過。
無端白事咁做緊節目，做乜打我啫？冇啊，我想做個實驗啫嘛。做實驗要打人嘅咩？做實驗打人。唔係，咁啊，我證明到你塊面咧係有神經嘅。喂，你哋唔好猛做實驗啦，唔好猛做實驗啦。咁啊，你哋咁有科學精神咧，我諗以下呢啲環節咧，真係好啱佢哋睇嘅。嚇，係咪啊？冇錯啦，嗱咁咧就喺上個禮拜四，即係4月18日啦。咁香港科學館咧就係正式開幕㗎啦。好聽。唔該晒你，仲有唔該晒阿王傑。唔該晒王傑啊！唔該晒。係啦，咁啊喺呢度咧要同大家提一提咧，嚟緊嘅星期一周一王牌巨獻咧，我哋會移師香港科學館舉行嘅話，係啊，當晚嘅節目咧非常之精彩嘅。咁除咗有我哋一班嘅 EYT 同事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名歌星為我哋演唱嘅。係啊，到時仲有一位神秘嘉賓添。咁暫時咧保守秘密先星期3晚咧，有女士們要注意喎，91年嘅新款泳裝喎，你睇下啦。仲有咧，李居明咧就會講下話2個咪點樣買到風水樓嘅，夠啦。冇錯啦。